佢更大嘅恩典。嗱，多馬咧同復活嘅主點樣去相遇咧？復活嘅主咧多次咧向門徒咧去顯現，嚟到堅固門徒嗰個嘅信心。對於主嘅復活咧，門徒咧多馬咧佢就有啲唔係好相信。嗱，其實多馬咧喺呢一個嘅故事裏邊咧，可能多唔少咧都代表緊咧信徒嘅一啲嘅狀況。今日我哋會唔會都好似多馬一樣，非要親眼看見、親手摸過先相信呢？但係當耶穌同多馬去顯現嘅時候，話俾佢聽，不要疑惑，總要信。嗱，拍緊拖嘅情侶或者夫妻啦，女人咧好中意問男人一個問題嘅，你估下問乜嘢？無論你拍緊拖又好，結咗婚又好，幾多年都好，你都會問嘅。試過喎呢個例子喎，你會問乜嘢咧？冇，多數都係女人問嘅，大家估下。你愛唔愛我？哇，邊個講嘅？係啦，嗱，呢兩條問，無論你結咗婚幾耐，拍咗拖幾耐都問，你愛唔愛我？你今日有冇掛住我？係咪你岌頭啊？係啦，嗱，當你其實你相信對方應該係愛你嘅，係咪？但係你總係希望有一啲真憑實據嘅，例如你生日，佢記唔記得咧？佢有冇送禮物俾你？或者情人節嘅時候會唔會同你慶祝咧？嗱，如果佢淨係講一句啊我愛你啊，我好掛住你啊，但係佢冇實際嘅行動嘅時候，你會唔會懷疑佢咪真係愛我咧？佢連我生日都唔記得，但係淨係講愛我，嗱，你都會懷疑啊，係咪啊？嗱，今日我哋咧成日都話咧乜嘢都要講咩？講真相。你咧喺網上面睇到一啲消息嘅時候咧，你會點啊？fact check 係咪啊？係咪真㗎？有好多嘢咧，你都希望咧要尋找呢一個嘅真相。嗱，今日呢段經文咧發生喺耶穌復活後嘅第8日。其實咧前文咧20章19到24節咧，門徒咧已經見到耶穌㗎啦。不過當時咧，唯獨阿多馬咧，佢唔喺現場。咁當門徒咧話俾佢聽，喂，我哋見到復活主啦。多馬咧就講啦，我非要看見他手上嘅釘痕，用指頭探入嗰個釘痕，用手探入佢嘅肋旁，我唔會信嘅。即係話佢係一個好理性嘅回覆啊。其實亦都係一個人咧好自然嘅反應。嗱，佢唔係拒絕耶穌，而係佢拒絕咁容易相信。佢需要有一個咧親身嘅經歷。嗱，呢個經文咧，我講下少少嘅背景。點解會話復活後嘅第8天咧？點樣數出嚟嘅呢？呢第8日，大家數下點樣數第8日出嚟咧？數唔數到？數下。嗱，耶穌咧第7日嘅第1日咧係佢嘅復活，即係上個主日星期日。咁根據猶太人嘅計算方式咧，過咗8日咧就係復活日嘅第1日咁樣計，即係第8日，即係上個禮拜日到下個禮拜日一共幾多日啊？數清楚啲，日1、2、3、4、5、6日喎，所以係第8日。所以經文佢話咧，耶穌復活後嘅第8日。嗱，呢一日咧，就係耶穌同多馬咧再顯現嘅一次，亦都係第2次咧同門徒去顯現嘅。嗱，呢個記載咧好得意啊！我喺度即係睇下嘅時候，發現咧只有約翰福音咧有記載呢一個嘅事蹟。嗱，因為咧信心呢一個主題咧係約翰咧呢個作者咧係特別咧好中意寫呢個主題嘅。喺約翰福音裏邊咧呢個信字咧，你估下出現咗幾多次？係好多嘅。喺約翰福音裏面，淨係個信字咧出現咗超過90次。特別咧喺福音書裏邊咧，約翰福音咧係特別咧寫好多關於信心啦、相信嘅題。嗱，呢段經文咧佢講緊咧，
嗰啲咧冇看見就信嘅人咧，就更加有福。咁我哋咧都成日聽一首歌嘅，因着信，大家有冇聽過？播翻少少俾大家勾起下啲活嘢先。好啦，因着信，你可以超越咗好多嘅限制。不過喺呢段經文咧，當馬嘅疑惑咧，其實一啲咧都唔稀奇。我麻煩下一個章嘅PowerPoint。下一張PowerPoint。唔緊要，好啦，嗱，我想咧讀多一次咧嗰個經文啊。那12個門徒中有稱為低士馬嘅多馬，耶穌嚟嘅時候，佢沒有和他們同在。那些門徒就對他說：我哋已經看見主啦。多馬卻說：我非看見他手上嘅釘痕，用指頭探入那釘痕，又用手探入他的肋旁，我總不信。嗱，多馬咧係唔喺嗰個現場。當耶穌嚟嘅時候，多馬錯過咗一次耶穌向門徒顯現嘅機會，佢冇辦法同門徒一齊參與呢個嘅歡慶，所以佢產生咗疑惑。當所有人咧話俾多馬聽，我哋都見證咗，我哋見到睇到耶穌啦，但係多馬講一句：我唔信，我總不信。嗱，其實呢句説話咧，他沒有和他同在，其實咧係一個懷疑嘅伏筆嚟嘅。佢要準備咧寫下一段嘅經文，下一段嘅章節。嗱，多馬嘅懷疑，究竟佢懷疑緊啲乜嘢咧？嗱，佢唔係唔相信耶穌基督喎，佢唔係唔相信神嘅存在，而係佢懷疑嗰個復活嘅真實性啊，係咪真㗎？你見到啫，我見唔到喎。我仲要點樣啊？我仲要睇到、摸到、探入，我先相信。我要確定我冇俾人呃，我要 fact check， 我要肯定我唔係俾人呃嘅。嗱，呢個係我哋疑惑咧，其實喺我哋信仰嘅路上邊咧，係經常都會出現。我唔知大家有冇曾經有啲疑惑？嗱，信心嘅反面咧，唔係疑惑，而係冷漠同埋拒絕尋求。如果懷疑咧，其實代表你仍然好想尋找一個答案，你係好想知道個真相係啲乜嘢。你有冇曾經都懷疑過自己咧？懷疑過人哋，甚至你懷疑上帝係咪真係存在？當我哋面對人生有一啲失落嘅時候，當我哋嘅禱告好似唔蒙應允嘅時候，你就會問：主啊，你喺邊度啊？你有冇聽到我嘅祈禱？其實咧，多馬咧都係一個好熱心嘅門徒嚟。喺約翰福音11章咧提到，佢願意同耶穌同死。不過，當耶穌復活嘅時候，佢唔喺現場。佢好似錯過咗一份震撼同埋一份盼望，佢仲要好肯定咁講：我唔信，我總不相信，我點都唔信㗎啦。嗰個疑惑咧，往往令到我哋咧會有啲失望。
疑惑咧唔係我哋信仰嘅終點，而係喺我哋信仰嘅人生裏邊嘅一個旅程。跟住咧，當晚佢開出咧一啲條件啊，佢話我要見到耶穌，我要咧具體經驗到佢復活嘅身體，除非咧耶穌滿足咗我嘅條件啦。其實世上咧充滿住多馬，充滿住咧開出條件要上帝滿足佢嘅人。嗱，有人話啊，如果我揾唔到一個美貌與智慧並重嘅女朋友咧，上帝咧梗係對我嘅愛情觀咧有懷疑。啊，又或者我揾唔到一份好嘅工，神咧係咪唔看顧我咧？啊，又或者我買唔到一間好嘅屋，神係咪唔俾地方我住啊？或者我病咗嘅時候，點解神唔醫治我啊？其實我哋嘅生命好多時都會經歷懷疑，究竟上帝係咪存在？究竟上帝係咪喺度？我哋就會開出唔同嘅條件，希望耶穌基督去滿足我哋嘅需要，以致我哋確認上帝嗰份嘅存在。其實今日我哋會唔會都處喺一個好似信又好似唔信嘅邊界裏面呢？會唔會有一啲事情都令你感覺有懷疑呢？嗱，其實聖經裏邊咧好多嘅偉人咧都曾經有疑惑。大衛咧曾經佢講耶和華，你忘記我要到幾時咧？佢覺得耶和華好似唔記得咗佢。以利亞喺羅騰樹下求死嘅時候，我不如我嘅列祖啊！其實喺我哋今日嘅生活裏邊咧，我哋都面對好多嘅艱難。其實有時我哋懷疑神有冇聽我哋嘅祈禱，唔係因為我哋信心嘅軟弱，其實呢個係人性好真實嘅一面，係我哋信徒喺信仰嘅旅程裏邊面對一個好真實嘅一面。跟住咧，當多馬面對疑惑嘅時候，主耶穌做咗啲乜嘢？第一章唔該。主耶穌咧親自咧回應我哋嘅疑惑。過咗8日，門徒又喺屋裏邊，今次多馬一齊啦，門都關了。嗱，有聖經咧有啲譯本咧就係話咧門都鎖上咗啊，即係閂咗門，不特止仲要點啊？鎖住咗。但耶穌站在當中，說願你們平安。然後佢就同多馬講啦：伸你嘅手嚟摸我，伸你嘅手探入我嘅肋旁，不要疑惑，總要信。嗱，8日之後，耶穌再次同門徒顯現，不過今次好特別，佢係針對住多馬而到嚟。經文佢講門都關了，但係耶穌站在當中。其實咧，象徵住耶穌基督咧係一個超越所有一切限制，甚至佢願意進入我哋鎖住咗、閂埋咗嘅心，佢都願意進入我哋嘅生命裏邊。嗱，耶穌知唔知多馬好掙扎、好疑惑咧？你估下？一定知啊！但係耶穌嘅出現，佢唔單止唔係責備佢，唔係話你呢個咁小信啊，你咁都唔信我。而係一個好溫柔嘅邀請，呢一個咧係耶穌同多馬嘅，我形容一個 VIP 嘅時間。耶穌特別嚟到多馬嘅面前，好溫柔咁樣回應佢，甚至主動引用翻多馬講嘅嘢。耶穌基督咧係完全知道多馬內心裏邊深處嘅需要。佢邀請多馬嚟到，伸手嚟到摸佢嘅手，探入佢嘅肋旁，而且仲話俾佢聽：不要疑惑，總要信。我相信咧，耶穌咧唔係要我哋去扮一個好有信心嘅人，而係耶穌基督願意當我哋有懷疑嘅時候，去進入我哋嘅生命，親自帶我哋邁向信心呢一個嘅旅程。嗱，你睇下經文咧，耶穌係重複咗多馬講嘅嘢。當多馬見到耶穌嘅時候咧，佢冇重複，多馬冇講嘢，而係耶穌已經知道佢心裏邊諗緊啲乜嘢。耶穌知道我哋生命裏邊嘅一切，佢主動去邀請多馬，
上帝咧唔怕我哋咧去提問佢，或者上帝咧唔介意我哋去問佢點解。上帝咧唔係要求我哋有一個好完美嘅信心，而係佢要求我哋咧誠實向上帝敞開我哋嘅心，去話俾上帝聽我哋嘅需要、我哋嘅疑惑、我哋嘅恐懼、我哋嘅害怕。上帝咧會用佢嘅方式嚟到回應我哋，或許唔係我哋所諗嘅，但係咧神咧會俾一個最適合嘅答案咧嚟到話俾我哋聽，叫我哋不要疑惑。我相信今日咧，上帝同樣站喺我哋嘅當中，去同我哋講：願你們平安。佢知道我哋嘅現況，佢會親自嚟到我哋每一個生命嘅裏邊，讓同我哋踏出呢個信心嘅旅程。多馬咧點樣回應耶穌基督啊？佢嘅信心帶嚟咗一個認識同埋祝福。喺經文28、29節，佢話：多馬說：我嘅主，我嘅神。而耶穌嘅回應佢係：你因看見了我才信，那沒有看見就信的有福了。嗱，多馬咧嘅回應咧，佢唔係講啊耶穌你真係復活咗啊，唔係喎，而係佢高呼呢個係我嘅主，我嘅神。佢將佢自己嘅生命咧，完完全全咧係降服喺上帝嘅裏邊。呢一句説話咧，係整個福音書，係整個復活信仰嘅一個高峰，係一個宣告嚟。當多馬佢稱呢個係主，呢個係神嘅時候咧，其實完全咧符合咗整個約翰福音咧開頭嘅第一句，佢講咩？太初有道，道與神同在，道就是神。多馬呢一個由疑惑去到去相信，係經歷咗一個好大嘅轉變，係得到上帝嘅祝福。而呢個宣告，我嘅主，多馬承認耶穌基督係佢生命嘅主權，我嘅神，佢承認耶穌基督嗰份嘅神性。耶穌回應佢：你因看見了我才信，那沒有看見就信的有福了。嗱，佢唔係否定多馬要見到先信，而係呢句説話係為咗我哋後世所有嘅人，包括我哋在座嘅每一個，係因着我哋冇看見而打開咗呢個福音嘅道路。多馬由一個懷疑嘅人，去到一個宣告，去到一個信心轉變嘅過程。嗱，信心咧真正嘅核心，唔係我哋去認識咗幾多嘅教義啊，認識咗幾多嘅歷史，而係我哋發自生命裏邊嗰份嘅內心，你願唔願意去信服我哋嘅主？願唔願意用我哋嘅心靈同誠實去敬拜我哋嘅上帝？呢一個咧係上帝今日俾我哋嘅祝福。我哋係因為冇看見就信就有福。真正嘅信心唔係頭腦上面嘅知識，而係喺我哋生命心靈嘅深處裏邊，你願意將你嘅生命交俾主，讓佢成為我哋嘅主，我哋嘅王，讓佢成為我哋嘅掌權。喺出靈會裏邊咧，我都咧學咗一個好大嘅信心嘅功課。喺籌備嘅過程裏邊咧，其實好多嘅艱難，好多嘅挑戰。我哋更改咗日期啦，更改咗地點啦，費用咧貴咗好多。其實喺籌備嘅過程咧，我應該咧都出現咗10萬個疑惑。我嘅疑惑就係有冇人報名嘅咧？會唔會唔夠錢咧？啲嘢會唔會唔好食咧？酒店會唔會唔舒服咧？其實咧我係有啲想放棄嘅喺個中途裏邊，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好煩啊咁樣。其實一句放棄或者覺得唔搞咪得咯，取消啦，後年再嚟過啦，其實係好容易。但係籌委會咧喺呢個籌備咗我哋差唔多半年嘅時間裏邊，一直都憑住信心去行一步。
其中咧有一位籌委會嘅弟兄佢咁講，佢話咩都可以輸，信心唔可以輸。乜嘢都可以輸，信心唔可以輸。呢個信心係嚟自上帝喺我哋整個嘅籌備嘅當中嗰份嘅力量。我哋就憑信心去預備每一個嘅環節，衣食住行。其實我哋都唔知個結果係點㗎。你一日未發生春令會，一日好多嘢你都好疑惑。由幾個人報名，幾丁人去報名，但係神咧一路咁樣帶領我哋整個過程。我哋咧喺唔同嘅場合裏邊咧去周旋好多嘅費用，同酒店啦、膳食啦，不斷咁討價還價，不斷咧啲合約改嚟改去，即係我哋為咗慳得1蚊，點啊？慳得1蚊得1蚊啦，係咪？哇！為咗1蚊咧，逼到牙血都出埋，係因為我哋相信上帝會為我哋預備。我哋又好想弟兄姊妹有一個好嘅營會，我哋就憑信心行出每一步，每一步就好似我哋營會嘅主題咁 ，What's next？ 當好多弟兄姊妹反映哇好貴喎，今次個 camp 真係好貴，其實我都覺得好貴，但係我好感受到教會對弟兄姊妹嗰份愛啊！我覺得呢個愛就係上帝俾我親自嘅去經歷佢。當弟兄姊妹去反映俾我哋籌委會聽好貴嘅時候，教會願意提出資助。嗱，我相信唔係教會，唔係因為教會有錢，而係我感受到教會對弟兄姊妹嗰份愛同埋嗰份嘅祝福。好想弟兄姊妹唔會因為個經濟而參加唔到呢個聚會。其實呢個都係我對上帝一個信心嘅歷程，一個信心嘅考驗。當我哋望住個報名人數嘅時候，得幾十啊！前年係230人到啦，你就會有好多憂慮啊！我哋究竟能唔能夠 cover 到咧好多嘢？但係喺籌備嘅過程裏邊，上帝叫我嘅眼睛咧，唔好淨係望住嗰個 S 兩棟，而係望住上帝嘅恩典，點樣去帶領我哋一步又一步去籌備呢個嘅營會。喺整個籌備裏邊咧，我哋有唔同嘅分工，我哋有敬拜、有行政、有交通、有兒童。喺呢個歷程裏邊咧，我好經歷到上帝俾我哋喺裏邊學習嗰個嘅合一。喺侍奉嘅裏邊，我哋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嘅人得益處。縱然好多艱難，但神藉着今日呢一篇嘅信息，佢特別提醒我自己，不要疑惑，總要信。特別林牧師提醒我哋好多有限，但係我哋點樣將我哋嘅有限見到神嗰個嘅無限？我哋見到上帝嘅愛同埋佢嘅恩典，點樣去帶領我哋整個嘅教會？我特別咧好深刻喺呢個嘅籌備嘅裏邊，經歷到上帝嗰份嘅恩典同埋真實。今日咧雖然我哋冇親眼見到復活嘅主，但係透過上帝嘅話語、聖靈嘅引導、信徒嘅見證，我哋團契嘅合一，我哋見到上帝。希伯來書佢話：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是未見之事的確據。縱然我哋未見到，但係我哋仍然願意選擇去相信，因為呢個相信係帶嚟嘅俾我哋生命裏邊好多嘅祝福，帶嚟俾我哋嘅家人、我哋嘅朋友、我哋嘅鄰居，甚至我哋嘅下一代一個好大嘅見證同埋一個好大嘅祝福。雖然我哋今日摸唔到上帝手裏邊嘅釘痕，但係我哋知道佢仍然復活節之後，我哋唔係憑住一個感覺，而係我哋憑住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邊每一日嘅話語，我哋祈禱，我哋讀經，我哋團契生活，去經歷復活主嗰份嘅大能同埋佢嘅真實。信心唔係淨係憑眼看見，而係我哋靠住上帝俾我哋嗰份嘅應許。
哋咧成日都會問我，今日都有喺中文學校問我啲學生，你見唔見到風啊？你見唔見到？你有冇摸過風啊？有冇？邊個有摸到啲風嘅？咩顏色？咩氣味？咁你相唔相信呢個世界上有風嘅咧？你相唔相信啊？點解你相信呢個世界上有風咧？你又睇唔到，又摸唔到，又聞唔到，又見唔到，又 taste 唔到，點解咧？點解你相信佢嘅存在咧？係因為你感受到當啲風吹過啲樹葉，當你好熱，打開個窗有一陣涼風，當你見到海上邊嘅海浪翻騰，你就知道風係存在，因為你感受到佢。你見到其他嘅事物跟着風吹過而去移動。今日我哋嘅信心就係咁樣，終於我哋見唔到，但係我哋能夠喺我哋生命裏邊，你經歷到上帝帶俾我哋嘅平安，經歷到上帝俾我哋嗰份嘅愛，你經歷到上帝對你嗰份嘅觸摸。雖然我哋見唔到，但我哋知道上帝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當主耶穌見到多馬嘅時候，佢係好溫柔地話俾多馬聽：孩子啊，不要疑惑，總要信。你要相信我係你嘅主，我係你嘅神。縱然今日我哋有疑惑，你願唔願意將你呢個疑惑帶到去上帝嘅面前？你相信上帝會陪伴你，帶領走上呢個信心嘅旅程。正如咧，我兩個細路仔咧，好細個咧，好中意玩嗰啲消防梯啊，即係唔係真係消防員嗰啲，公園嗰啲啊，有冇玩過啊？公園嗰啲瀡滑梯咪有個消防梯，你有一條好似瀡落嚟嘅，有邊個玩過？嗱，好多人答係啦，所有童年都玩過嘅。咁你玩消防梯有一個竅門就係咩啊？你要跳出嗰條消防梯，你先瀡落嚟㗎嘛，係咪？咁我兩個小朋友咧係好驚嘅，因為你跳出嗰步，你好驚，你攬唔中條梯，你就會點啊？跌死啊，係咪？咁每次咧，佢嘅爸爸咧就會企喺條梯下邊，伸住隻手，你跳落嚟啦，你跳落嚟啦，你攬住條梯上落嚟啦。咁佢哋就會跳出去上落嚟。佢唔係信得過條梯，又係信得過邊個？佢嘅爸爸，萬一佢真係接唔住呢條梯嘅時候，佢嘅爸爸會一手抱住佢。正如今日上帝喺我哋生命嘅裏邊，我哋好多疑惑、好多恐懼、好多失望，但係上帝喺下邊伸隻手托住你。佢話：女兒，你唔使驚，兒子你唔使驚，你跳出嚟啊！當你跳出嚟嘅時候，就算你捉唔住嗰個嘅消防梯，我都會喺下邊抱住你。我願意喺下邊抱住你，我願意等你，願意踏出嗰一步。主耶穌話：我喺度，我喺度。今日咧，信心要踏出呢一步係好唔容易，但係上帝話俾你聽，我喺度。多馬嘅改變唔係突然間，而係佢要經歷過一個懷疑，佢向神開出一個我見到你嘅條件。但係主耶穌對佢嗰份愛不離不棄，正如今日上帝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對我哋嗰份愛不離不棄，願意我哋喺呢一度話俾上帝聽，不要疑惑，總要信。我哋一齊低頭祈禱。親愛主，我多謝你，因為你今日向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好溫柔嘅話俾我哋聽，主你喺度，我哋唔使驚，唔需要疑惑，我哋相信你係掌管我哋嘅生命，你與我哋同在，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完完全全嘅交喺上帝你嘅手裏邊，
因為我哋知道上帝你復活嘅大能係因着你嘅愛，因着你嘅恩典，你與我哋每一個同在。我哋恭敬將我哋整個信仰嘅旅程，我哋完完全全交託喺上帝你嘅手裏邊。今日咧，我哋找住你嘅應許，我哋憑着我哋上帝嗰份嘅信，我哋能夠跨過勝過一切。多謝你與我哋同在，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